我之前咧响信主好多年噶啦，已经，但系咧就个生命成日就好似人哋话越信得耐咧，就好似老油条咁啦。对神系冇咩渴慕，翻教会就系想就系谂住以后可以去到天堂，就系仅此而已。咁后屘因着我睇咗葉牧師嘅片段啦，喺網上。好奇妙咧，就係你嘅傳道人介紹。係，當時我嘅傳道人就喺網上睇到葉牧師就介紹我去睇，咁我就睇咗之後咧就自己就聯絡咗葉牧師，咁佢當時就喺香港為我禱告，咁當時我係喺加拿大，咁當晚咧我就感覺到好強烈嘅聖靈嘅同在，連續三晚咧我要三日啦。我的全身都是有電流的種感覺的，睡覺呢整晚都很起落，個人很輕鬆和 很有力啦。我再聯絡葉牧師，就他就告訴我怎樣去 keep 住這個聖靈的同在。我那兩個月呢我是 keep 得很好的，但是後來因為工作和很多東西呢令到我又疏離了。當時呢是有一個姊妹和我一起是經歷聖靈的同在的，咁當時嗰個姊妹咧就佢係比較理性嘅，佢就話係咪真㗎？呢個到底係聖靈定係邪靈啊？好驚喎咁樣樣，咁佢就唔係咁敢再去進入啦。咁當佢呢段時間佢自己有一啲情緒嘅問題，同埋因為有病啦，咁樣佢再睇阿葉牧師嘅片段咧。咁佢就話原來你同我分享啊葉牧師嗰啲，同埋再聽翻咧，就令到我自己對聖靈重新一個認識咁樣樣，所以佢即刻就決定再翻嚟香港去參加葉牧師嘅課程。對於我自己咧，我就係、是、我好想去追求神，好想去好似葉牧師話齋去祝福人，唔好話幾十年就係白白咁過咗啦。但係因為自己裏邊有罪未處理我看到葉牧師很多的片段咧，就話要處理生命、處理罪。咁我當時我都有跟住你的片段咧去做嘅。咁樣令到我自己聖靈不斷咁喺入邊提醒我，唔可以再係咁樣啦，要係起身啦，要係起嚟啦，唔可以再喺嗰個教會度成日翻去教會聚完會就走啦，聚完會走，同弟兄姊妹係冇任何嘅實質上嘅生命嘅溝通啦。咁樣咧，嗱，譬如有人問你，咁你點知你係經歷聖靈唔係邪靈咧？你會點答佢咧？我係好相信咧，當我同神嘅關係好嘅時候咧，邪靈係唔會埋到我身咯。係啦，同埋你嘅經歷，譬如人哋話你係經歷邪靈啫，咁你會點樣答佢咧？即係由你嘅經歷，你會覺得係呢個係邪靈嘅工作，點會喺你生命中做咁多嘢咧？你覺得點解會係聖靈而唔係邪靈咧？因為如果邪靈係應該俾我哋係一個破壞性嘅，但係神係祝福我哋噶嘛。而你當時經歷，即係一路都係經歷神嘅建立你嘅生命，係咪？係。係啦，所以呢個肯定就唔係邪靈嘅工作。一個喜樂平安係好真實嘅。係，好感謝主。並且你翻嚟都有心想係去更加追求點樣去同神嘅關係更加好。係感謝主。OK。